Hello，大家好。咁歡迎大家嚟到我呢個新 channel 嘅。其實我自己不嬲都開咗另外一個 channel 啦。咁而呢一個 channel 就係我同我個 friend 一齊辦嘅，就係主要講 sell 嘢嘅。通常都係我就會 sell 我啲卡啦，而我啲 friend 就可能會有啲鬼口水啊，或者手工藝品會 sell 嘅，係啦。咁其實呢段就係我呢個 channel 第一次拍啦，亦係我第一次拍嘅 sell 嘢片嘅。咁可能如果我啲價錢定得太平啊、太貴啊，咁希望大家都同我講聲啦，因為我都係唔係幾清楚啲價錢係咪會唔會太貴，係啦，所以希望大家會見諒啦。咁我個 friend 就喺 IG 度都開咗一個嘅。咁就係咁嘅，就叫 Three Little Sister Tiny Dot Craft 嘅，係啦。咁大家如果有 IG 都可以上去睇下啦。係啊，咁我 show 耐少少啦。係啦，咁連埋嘅，都有 post 部分嘅上去啦。哎呀 ，sorry 啊。而我哋嘅嗰啲嘅有一啲嘅條例都有講翻嘅，係啦，咁我可能之後就會喺下面再打多一次啦。而大家如果想要嘅話，都可以喺下面留言，然後再議價嘅，係啦。咁而家就開始啦。咁首先就介紹咗我個 friend 嘅，咁我個 friend 咧就整咗3包 handmade 嘅，咁佢就3包都係有一啲嘅細卡啦。咁就係咁樣嘅 ，2 mini cards 啦，2個圈啦，每個就，然後就係有冷暖色，唔知咩啊，咁就係3蚊嘅呢個，係啦，我就唔知貴唔貴啦，佢定嘅，咁我都開第日俾大家睇，咁我就開呢一包啦，其他我就唔開啦，係啦，咁呢個就有佢自製嘅一個Decorush 嘅嘢啦。好 Q 嘅，咁之後就呢2張就係自製分裝卡，我覺得好靚啊，係啦，咁都方便隨身攜帶，幾好用嘅。不過都係咁啦，係啦，咁就有啲3包，咁呢個就係會加多咗2朵嘅花落去嘅，係啦，不過其實我唔知點講好咧，啲花已經係殘晒咯，完全殘晒。咁其實大家可以唔要就可以揀平啲嘅，好啦，係啦就係啦，純粹係自己想整就整啦。如果大家唔要，可以揀平翻至到3蚊都得嘅，係啦。咁而呢個都係啦，呢個都係可以唔要嘅。我整嘅，仲有一包就係呢個3蚊啦，就有2張嘅，都係算係自製嘅分裝卡咁啦。哎呀，好型嘅，3蚊2張，我就拎俾大家睇。好難拎啊！好，咁就有個樂的生物款同埋呢個嘅狼款啦，咁佢係其實點講呢？佢係揾張紙，然後揾呢啲嘅 MT 鋪上去啦。咁其實如果你想用都可以搣出嚟嘅。咁其實佢係幫你寫字上去，然後用嚟裝飾啊、貼喺邊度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就係呢個，呢啲都係我個 friend 整啦。而鬼口水，因為我個 friend 就暫時未可以帶到俾我睇啦，咁佢可能之後先再拍鬼口水嘅片嘅，而 IG 應該都係 post 咗部分嘅啫。我而家介紹嘅內容可能有啲 IG 都係冇嘅，咁係啦。IG 個名我都可能會喺下面再 post 多次啦。咁之後就係我啦，咁我呢個就係我自製嘅卷紙畫啦。係啦，咁就係我喺學校學翻嚟整嘅。咁我諗住之後 sell 卡咧，就可能加1-2蚊咧，就送呢個嘅畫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都可以嘅。
咁我就而家講翻我啲卡先啦。咁首先就有偶像活動嘅，係啦，咁就係港版嘅卡啦。咁不過就呢啲就定咗價錢嘅，有啲就未定啦。咁首先就有呢個，有4包，係啦。咁首先呢個就係全部都係港版㗎啦，就乙女嘅 N 卡有4張啦，就12蚊。我就唔知貴唔貴啦，不過全部都係 normal 卡啦。咁全部都係乙女冇重複嘅，呢個就係啦，純粹俾大家，如果中意乙女嘅都可以買啦。我通常都係一套一隻咁嘅。之後就係阿蘭啦 ，N 卡就10蚊啦，呢一套我就覺得好抵啦。我個人認為係啦，咁就係一套嘅。會可能太貴都唔定啦，我真係唔清楚啲價錢。好，之後就有呢個12蚊啦，就港版嘅都係就 Unica 嘅4張啦。咁呢個就我覺得都 OK 抵啦。咁係不過就有個阿葵喺度啦，因為我就冇重複呢個百合香嘅上衣，所以我就冇得俾大家一套啦。咁就係呢度。最後就係都係我多咩，即係乙女嘅港版卡啦，就10蚊嘅呢個都係。咁呢個就係一條連身裙啦，加2張 N 卡嘅。咁嗰張連身裙我都覺得好靚。咁我就其實如果大家知道啲價錢應該點樣 sell 呢，希望大家都喺下面留言講翻啦。有意想買都可以講嘅。咁就呢度。咁之後就係有一啲呢，就未定價錢嘅，咁就係 Love Life 嘅卡啦。可能大家都有㗎啦，咁都係好普通嘅嗰啲嘅啫。咁就首先 Lin 嘅，嗰啲 Lin 啊隨機嘅呢啲係，即係都係得呢幾 pack 啦，有大約有6 pack 啦，因為我都唔係執得好多啫而家。咁就係有 Lin 啦、康乃卡同埋呢個嘅。突然間行啦咗啦，係啦。咁如果大家想要嘅，我就可能再定價錢，或者再講翻入面你要啲咩俾我聽啦。咁之後就係 Nico 嘅，咁呢 set 就係有一張嘅 Layer 嘅，係啦。咁就 Nico 嘅一 set 啦，中意 Nico 都可以啦。咁呢個就重複嘅行啦咗嘅，咁就行啦咗嘅 set， 行啦咗。喺度，係啦。咁如果大家冇買和服嗰季都可以買，不過我覺得應該大家有買。係啦，咁之後就係 Nico 嘅一 set 嘅，唔係喎，呢個叫家庭唔知乜料理，咁就係3年級嘅一 set 啦。之後就有葛多利嘅一 set， 最後就有 Umi， 呢個就定咗嘅，呢個就9蚊啦，係啦9蚊，就係唔好意思啊，有啲係啦，就係咁嘅。咁係啦，呢個9蚊啦，咁而其他呢啲咧，呢個應該就會貴少少嘅，可能12蚊啦。係或者14蚊啦，我都唔清楚。然後咧，其他應該都係9蚊咁樣啦。係啦，咁就係呢沓卡啦。咁係啦，今日嘅介紹就係咁多啦。如果大家有意想買嘅，可以喺下面留言啦。咁希望大家都中意我呢段片啦。好啦，拜拜。